開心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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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係羊肉湯嚟㗎，應該係嘛？到咧，而家咧就係7點幾啦。咁我哋又要食下個早餐先，睇下呢個早餐有咩靚嘢食。炒飯有啲涼菜，菜啦、菜花啦，都 OK 啦。大概就咁樣啦。今日嘅早餐就係普普通通噶啦，冇咩特別噶啦。OK，咁攞啲早餐食下先。食早餐啊，早餐2粒蛋啊，飲個熱豆漿，哇，爽啊！都冇咩特別噶啦，睇啲早餐就係2粒春飯菜，非常簡單啦。Hi， 大家好啊！而家咧就係到咗一個叫做和睦嘅地方，和睦。所以咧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和睦村啊，係一個村嚟嘅。所以一陣咧，我哋就會入去咧，就入邊嗰度睇啲風景啊。聽講有一種叫做唔知咩鷹啊，但又唔係叫鷹嘅喎，唔記得叫咁叫咗。所以呢度咧，而家我哋就要買一個門票，跟住就要入去啦。和睦景區就喺呢度啦，咁我哋就嚟呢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要坐呢個巴士入去啦。到呢個和睦村係要坐巴士嘅，差唔多呢度入去咧就要1個小時啊。我希望黑色冇，黑冇 OK 啊。哇！而家我哋嚟到呢個景區啊，呢個就係和睦村嘅景區。呢度啲風景真係哇！真係靚到痹啊！轉下360度先，灰，哇，東方瑞士啊！哎呀，正啊，啊，哈哈哈哈！说接下来我们坐的这个车只需要10分钟时间，然后车上面它是公交车，有位子，那没位子的怎么样？就站着，但是站着你不能就这样站着，是不是？因为它一放，哎呀，我把你放倒了，要抓着，这样站着是吗？桥头站。哇！呢度啲山真係，喲！靚到痹啊！咁呢啲咧就係佢哋個部落啦，佢哋個屋啦，木屋。第一間 KFC 啊喂！我跟你們講，你們看這個 KFC， 哇！你睇啲人多到，哇！你睇啲人多到，哇！賣肉啊喂！哇！鮮肉啊喂！哇！這個是手抓飯啊，羊肉啊，好吃，哇，羊腿啊，你再嚟手抓餅啊。今日我哋嘅中午餐就喺度啦。哇，喺呢個光天化日之下食，熱情啊！哇，真係咁嘅天時，如果喺吉隆坡你就真係曬死啊！這個餅，好像我的臉一樣啊，冷啊，嫩。好味啊！有嗰個有呢個咩芝麻嘅香味，但係咧呢個咧基本上可以點咖喱嘅。我們那邊叫嫩，但是沒有這樣好吃。我們那邊是放那個乳鴿 cheese 嫩，有機會真係要嚟呢個北疆呢度，呢個和睦村。呢個冬天啊，食麵啊湯啊真係一流嚟。咁喺呢度咧，就如果要印啲咁嘅筍落嚟咧，就掉嗰啲肉俾佢食啦。啊，你就攞住嗰啲肉，
叫緊你過嚟啊，唔知會唔會過嚟啦？呢啲細隻嘅羊咩着衫嘅喎喂啊！哇，好 Q 啊！我哋抱羊仔啊！哇，羊仔啊，唔係狗仔啊，狗仔就抱得多啦，羊仔就冇抱過咧。哇，狗仔你哋又抱得多啦，羊仔有冇抱過咧？咁要抱嘅話就快一齊嚟啦喂！咁呢度咧就係禾木村嘅禾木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禾木河，真係靚喺度。嗰啲山白白嗰啲咧，全部都係雪嚟噶。雪啊，係咪度啊？呢啲咧應該係山上溶咗嗰啲雪啊，變咗雪水啊！哇，相信應該係凍到不得了啊！OK， 鼓起勇氣就要行上去啦，因為我哋有成3個小時嘅時間喺呢度，咁樣咧就行上去睇下有咩靚嘢。OK， 我哋行 ，Let's go baby，go go go go。而家我哋咧就嚟到最後一站啦，已經登頂咗，所以而家就係正式可以睇到成個禾木村啊嘅屋頂、屋身同埋個屋底全部睇到晒。頭先咧就已經下完嗰啲梯咗啦，就去睇晒全呢個禾木嘅嗰個全景啦。禾木嘅 KFC 啊 ，KFC，OK， 呢啲咁嘅天氣啊，飲杯 coffee 真係無敵啊！燒雞翼啦，呢個係唔辣噶啦，燒雞翼啦，哦。而家咧我哋就係要等到4點半啦，咁4點半咧就又坐翻架車，即係嘅巴士咧就出翻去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我哋都會住喺又唔係琴日嗰度啦，琴日我哋係住響富爾堅嘛，今日咧係住響另外一個地方嘅。包公共巴士啊！可以下啦嘛？哇！睇唔睇到有啲乜嘢啊？睇唔睇到啊？你哋而家係落緊雪啊，落緊啲雪花啊！蒙古包啊，蒙古包啊！它是當地的這個牧民啊，他們的住的房子，他們家啊就是這樣的。哈薩克族，因為他們放牧嘛，他們放牧以後，他們就是哪裡有哪裡的那個水草比較大啊，嗰個雪充沛，他們就會搬到哪裡。好開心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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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開心啊！第一次睇雪啊！喺呢度睇雪啊！哇，爽啊！好勁啊！睇唔睇到啊？睇到啊！好正啊！好凍啊！哇！好多雪啊！哇！係啊！哇！細佬哥嚟㗎，係啊！喂，舐下啲雪先啊！哇！你舐下先，哇！睇到冇啊啲雪？係喎，舐下先，係啊！今年第一次睇雪啦！係啊，今年嘅第一次啊！哎呀，好彩唔係6月啦，6月就6月飛霜㗎啦，賺到咗啊！仲係喺5月啦而家啊！而家咧就入去 check in 先啦。OK， 所以而家我哋就嚟到 check in 啦。check in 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唉 check in 啊，唔錯啊個房 ，OK 啊，靚啊！哇，落雪啊，真係爽啊！OK， 陣間咧，我哋7點半咧就去食我哋嘅晚餐啦，陣間再見。嗱，咁而家咧頭先我哋就 check in 咗啦，咁你而家咧就去食7點半就去食我哋嘅晚餐啦。咁我哋嘅晚餐咧亦都係喺呢個酒店嘅入邊啦，喺呢度行入去咯。落去下邊食我哋嘅晚餐，睇下今日有啲乜嘢靚嘢食啊！而家係食到我哋食飯嘅餐廳啦，就喺呢度，呢兩位就係我哋噶啦。嚟，哇，睇呢度啦 ，so， OK， 嚟啦，又係10餸一湯，8餸一湯，白飯任裝，哇！
今日又飲白酒啦，呢個係加納斯白酒啊，加納斯嘅 white wine。哇，佢嗰啲包裝啊，真係好靚啊！我哋嘅可以美式美哇，好似個香水咁樣啊喂，香水樽啊喂，加納斯白酒，它的 alcohol 50度啊，真係加納斯啊，加納西啊，哇！係咁多嘅，唉，冇倒咁多啊喂，冇倒咁多啊，滿就得啦。我哋嘅辣手啊，冇倒咁多啊，滿就得啦喂。哇！滿收工係咪你？係啊，呢種奶杯，呢種奶杯。滿就夠㗎啦。哇！靚啊 ，hello。哎呀，係食靚嘢啦，食靚嘢啊！食靚嘢啊，又食靚嘢啦！啊，非常高興，也很高興。OK， 謝謝。千里來相會，哎，謝謝李總，謝謝，看到你就開心了。哎呀，乾啊！哇，係正啊，飲啊，興啊，大家一齊哇！而家咧啱啊食完咗嗰個晚餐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沿途就喺我哋嘅酒店出發。而家呢個天氣，你估下係幾多點？而家係9點3個字啊，晚上9點3個字啊。但係個天空一樣係好似7點幾啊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咧就去夜市啦。咁咧就呢度沿途行落去，跟住轉右邊就去嗰個夜市咯。哦，哇！呢度啲天氣真係〜喂，頂呱呱！哇，唔係搞笑，我睇到啲雪山你就知道啦。呢度嘅天氣凍唔凍，你就睇下啦。所以呢度咧，啲建築物咧，基本上佢係唔可以超過3層噶。所以你睇到全部嗰啲建築物都係唔會太高啊，最高係3層。啊，其實呢個地方咧就叫做賈登峪啊，賈登峪啊。所以你睇到啲雪山，哇，真係東方瑞士啊！哇，靚到不得了啊！哇，爽啊！呢度你睇後邊嗰個雪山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後邊個雪山啊？哇！呢度真係呢啲叫咩啊？人間仙境啊！真係不愧為東方嘅瑞士啊！真係天氣又一流，景色又一流啊！真係，唉，唔嚟啊！真係嘥晒啊！一世人記得真係要嚟一次啊！呢度嘅天氣，呢度嘅景色真係好難形容啊！用個口係好難去形容啊！自己用個眼嚟去見證一下就啱噶啦。OK， 而家我哋咧就嚟到呢個賈登峪嘅一個市集啦，呢個夜市。但係咧講係講夜市9點半啦，但係你睇下都未夜噶，入去睇下有咩靚嘢賣。好。啊，你好啊！哦，我們吃過了啊，都吃過了啊，對啊，嚟，好，嚟啊！呢個就係最出名嘅冷水魚土火鍋啊！都呢度嘅水因為好冷，所以嗰啲魚就叫冷水魚。用個冷水嚟，嗰啲魚係喺冷水嗰度嘅啊！嗰啲魚應該好多骨啦啊，即係同我哋嗰啲魚應該係唔一樣嘅。好，我哋聽日會去試啦呢個嘢。好，嚟到呢度記得要嚟試下呢一間啊！呢間叫做十拿九穩啊，十拿九穩好料OK 冷水魚就係呢種哇，這種是本地冷水魚嗎？哇，好似嗰啲巴拉古達咁樣嘅喎，呢個係嗰啲海魚巴拉古達。冷水魚啊，這個好像那個海魚。狗魚啊！哦，它好像是那個好像那個海魚叫一個叫巴拉古達的，也是這樣的哦，是嗎？哦，它那個牙齒很長的哦。哦，這個是叫狗魚。
哦，那个骨会多吗？骨？那个只有大字没有小字。哦，它的骨不会多，它的那个鱼骨会很多吗？特别多，但是特别多，不会特别多，特别多就是代表特别甜，鱼肉特别甜。这个鱼的话，肉质挺细腻的。哦，OK， 哇，你哇，呢個嘴啊，係咪狗嘴咁樣啊？所以叫狗魚啊。有冇？好的好的，謝謝你啊，謝謝你。哇，口都出煙啦，啊，哇！都係食嘅嘢比較多喺度，烤番薯啦、羊肉啦啲咁嘅嘢啦，嚇。哇！哇！喺度個水果靚啊！哇，哈密瓜、草莓，251公斤，還是一盒？一包這樣一盒25，一盒25。甜嗎？哇，甜嗎？花的會甜嗎？你看我越來越多那個，挺甜的。你看我一來，哎呦，你生意就做不停，你吃也沒有時間吃啊！你看啊，哎呀，哇！呢度有好多嗰啲燒烤啊，燒烤價錢啊，5蚊啊有，10幾蚊啊有，12蚊啊有，100幾蚊都有啊，燒烤啊，哇！羊肉啊，好正啊！哇！呢個係咩嘢？陽春袋啊！哇！哇！你睇啲毛咁樣啊，唔知係咪陽春紙啊？你睇呢度吊住兩隻羊啊！哇！喺吊住兩隻羊，嗰啲羊嗰啲油你睇幾緊要啊？油啊！呢啲係上高油，呢啲係個油啊！哇！食完晚餐嚟食宵夜，而家好快1粒鐘就食宵夜。哇！靚啊！呢個係乜嘢？呢個係羊肉湯嚟㗎，應該係嘛？呢個係佢嗌嘅。係咪羊肉湯？呢個一睇就知煎堆啦。Strawberry。嗰個咩連堆嘅？你咁樣講，我以為講埋連堆嘅。咁唔係失業咗我？喺我面冇變就知唔會太酸啦。羊肉，我哋喺呢個係宵夜燒烤。我都係揾你啊！我都唔知。你睇下喺嗰個呢個叫咩名？新疆火味新疆火味土火鍋。正。好想你。好想你啊！唔係啊。入邊。我真係善真。呢個係嘛？好想。好好味啊！